你媽個奧運冠軍同個跛嘅跑步，個奧運冠軍衝撚咗線㗎啦，衝啊贏咗㗎啦，眼望到㗎啦，係咪啊？個裁判衝出嚟，嘭嘟個跛嘅攞冠軍，個奧運冠軍諗，屌你唔係鬥快跑步咩？個裁判話唔係㗎，我覺得佢靚仔，佢係贏㗎啦，許多粉絲吹咩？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場比賽唔係鬥跑步，咁你鬥咩啊？即係等於阿婉噶上去唱首歌無敵嘅，你耳仔唔係聾，你聽到㗎啦，係咪？嗱，你話俾我知去邊個地方佢有問題？啲人好無聊㗎，同我講話佢個伴奏有問題，唔和諧，唔和諧呢條毛啊！咁好啦，個陳楚生先生，你個高音上到去，你連聲都冇，我就試問一下。姑且勿論，唔好話比賽啦，你淨係唱俾個正常人聽，個正常人都會從咁樣嘅表情嚇。咁樣噶嘛？咁你攞咩嚟比都唔撚係比賽。咁你歌手呢個舞台攞嚟做乜嘢㗎？嚇！你不如教埋人炒餸，揾個阿貓阿狗多粉絲嘅靚仔啲嘅上到嚟阿婉㗎。無論你唱乜嘢，你唱到去外太空咁勁嚇，我上去炒個煎蛋啫，轟轟聲啲流量係咪？阿婉㗎，你翻屋企瞓啦咁呢個咩嚟㗎？嚇！我哋睇緊咩啊？動物世界啊！做生意我明㗎，屎難食，生意難做，一定明你㗎，係咪啊？你做節目唔容易㗎，嗱你下次咁樣啊，你又係請個勁嘅歌手過嚟，歌手節目梗係請勁歌手啦，係咪啊？唔通請個跳高冠軍過嚟啊？係咪啊？嗱你揾條女嗱跳草裙舞贏 Q 嗰個歌手，哇咁嘅節目就多流量啦！你大膽啲，你勇於咁樣做係咪？改變下嘛，係咪？有咩唔可能啫？屌你阿婉㗎都輸啦，仲有啲咩唔可能啊？我覺得歌手呢個節目真係叻㗎，嗱好事嚟㗎，你諗下嚇，佢繼續咁樣播落去咧，我哋啲身邊啲小朋友啊，下一代再下一代咧，一聽到啲歌啊好難明啊呢啲歌，我聽唔明啊嚇，咁佢過多幾代之後咧，佢入到音樂學院學音樂咧，唔係話學啲咩音樂劇啊歌劇阿婉㗎咩嚟㗎？食得㗎？咁佢會學咩？一個吉他一掃落去咧，即刻就創作啲洗腦神曲。爸爸，這是音樂，咁就得㗎啦。人生就係咁㗎啦，係咪啊？有咩唔可能啫？Phil London 啦，冇問題啊。嗱，所以下一期歌手我亦都會繼續睇，我亦都會繼續留意，我就睇一睇啊，仲可以點咧？哎呀緊要啊！